先生嘅，係要入場啊！入場費100蚊，現金或者電子支付都得。要俾錢㗎？哇！佢好似好正咁喎，我都想影相啊！想合照啊？可以啊！師兄，你俾咗幾多錢入場？嚇，100蚊咯，咁你唔係咩？喂，而家有限定名額啊！6月13號之前報名，仲有30個免費入場名額啊！而家仲唔報名？你等幾時啊？好似早啲報名啦。